仲有3盒，我想要3盒嗰啲沉香精油啊，想問下你有冇嘢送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有冇人買過沉香精油嘅？話俾阿小圓姐姐知，因為今日咧阿小圓姐姐咧雙12啊嘛，雙12你買過嘅，凡係你啲牙唔自在嘅啊，如果你個小心心唔好嘅，直播間有人咧壓好高嘅，你只要咁樣，如果你壓好高嘅，你打開我哋一個沉香精油嗱，打開一啱我哋嘅精油就咁打開，然之後你可以咁樣嗱，你睇清楚，我哋係純化過嘅精油啊，你直接咁樣啊，你直接咁樣一滴仔。係。我哋呢度已經有1克嚟噶啦，直播間嘅朋友仔係有1克嚟噶咋，打開個直接咁樣，直接咁樣啊，直接咁樣咧，佢就會將我哋啲壓降咗落嚟嘅，壓降咗落嚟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同埋咧，嗱，你要先試下，先試佢。如果你過敏嘅，你唔好用喎，先喺呢度試下。壓低嘅係唔可以用噶。你買3克嘅呢個 Fanny 啊，有冇人用過我嘅精油嘅？願意連上嚟嘅，我送一份小禮物俾佢。除咗呢個姐姐，有冇人？呢個姐姐你幫我記低佢，靚仔。好嘅。有冇人用過阿小圓姐姐嘅嗰個個精油嘅？有人用過嘅話俾阿小圓姐姐知啊。我見到有人話嗰個紅棗咧，佢係24.9咧，係因為你用到係極速版嘅，你要用翻正常嘅抖音版先得。你呢個朋友仔嗱，椰棗同埋灰棗都好甜好口肉噶嗱，呢個3家姐話嘅。喂，小欣你好，係你講啊。精油我用過啊，好好用啊。你係咩原因而用呢個精油噶？我有次肚痛到仆街咁，後尾我出嚟幾分鐘就冇痛咯。你只要用咗佢，你花啲多，然之後咧，嗱你花啲多，然之後點一點入去，然之後咁樣用過，然之後咧放咗入去個肚，咁轉一轉佢，佢就會好好多，係轉一轉佢。要攞到佢興咯，要攞到佢興咯。攞到佢興，或者係直接佢咁樣去用，佢已經好好用噶啦。我哋嘅沉香精油，我哋嘅沉香精油吓，所以你話啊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想要嘅啊，你哋真係要好好地用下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噶。咁你哋有冇人用過？仲有邊個朋友仔用過？仲有邊個朋友仔用過嘅？話俾阿小圓姐姐知。阿櫻桃姐你有冇用過？櫻桃姐你有冇用過？櫻桃姐你有冇用過？用過嘅話俾阿小圓姐姐知。係驅乜嘢風乜嘢係咪？嗱，開開心心用過嘅係咪？係啊，我想問下嗰個朋友仔係咪嗰啲頭暈都可以用㗎？你可以問下佢哋，你可以問下佢哋啊。開開心心你講下。特別跌親啊都得㗎，我嗰次跌親，成隻腳咬咗柴啊，跟住捽咗啲精油，跟住我後尾去醫院度，我女再帶我醫院睇，跟住咧個醫生話開啲止痛片我食，我隻腳都唔痛，我完全係冇痛感。你係如果你劃傷咗咧，佢會乜嘢㗎？劃傷咗咧，你會你放咗入去咧會更加好，同埋有暗瘡嘅朋友仔嚇，暗瘡嘅劃花嘅呢啲朋友仔係真係好好嘅一頁啫。你講話750嘅朋友仔，你邊個嚟㗎？唔好瞓都得㗎。做咩咁多人連咗上嚟嘅？我見到佢哋話連上嚟講嘅。冇啊，第一個先至有禮物嘅，你話你成噸人連上嚟，我冇嘅噃，係得呢個快樂有禮物嘅啫噃。財源同埋快樂啊，財源同埋快樂。小圓，係你好，大良。喂，我講嗰個精油嚇，你知唔知咩叫生蛇啊？我知道。帶狀疱疹係嘛？係入咗。我哋阿媽咧就係搽咗你嗰隻嘅沉香精油之所以咧先入，唔使去睇啊！佢之前咧就係吊針吊咗幾日都係止唔到痛，就係搽咗個精油反而止咗痛。佢已經入咗神經啦！如果係咁，將入咗神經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咁我就係聽到你喺直播間嗰啲靚女分享啊嘛，佢話精油咧就可以咩舒緩神經啊，有止痛啲嘅功效啊嘛，咁我就消炎炎啊，係冇錯，就係諗起身咧就係去搽我喺幸裕嘅直播間啦買2瓶，咁咧就喺你度買2瓶，咁我媽咧就用1瓶幾，咁最後咧都係有少少痛，咁依輪咧佢話冇痛啦，咁我又有搽咗其他嗰啲嘅痛。